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umi 阿姨，我係伊頓阿峰。今日咧嚟到咗中山嘅主城區，同大家分享一個超奢華嘅大平層。呢一個屋苑咧係同我哋新加坡嘅一個樓盤屋苑 Park Nova 係同等系列，即係一模一樣嘅系列。但係依家咧係中山主城區都有啦，唔使去到新加坡喎。呢個屋苑咧係好靚嘅，而且係超4代嘅一個豪宅產品啦。我哋依家迫不及待從入戶門開始為大家一一介紹翻先。哇，呢邊嘅都會比較幸福喎，而且佢個交付標準先係最頂嘅一個標準，3500蚊一平方嘅一個交付啦。我哋嚟到咗呢個位置啦，佢就係一個入戶玄關位，一梯一伙出到嚟呢一個空間，全部都係自己嘅一個使用空間啦。因為咧，所有都係自己嘅空間啦，所以自己中意放乜就放乜。而且咧呢一個屍體入戶啦，仲係嘟卡入戶嘅添喎。係啊，直接喺 lift 度嘟翻你呢個自己屋企嘅呢張卡喺 lift 度，佢就會入翻嚟呢一個位置，人哋係嚟唔到你屋企噶。我哋依家個位置咧就係到2樓嘅，咁佢所處咧佢一個平台都係可以擁有到嘅喎。如果係高層嘅話咧，就係越過咗我哋前面睇到嘅外觀建築物嘅，就會睇到更遠景嘅一個城市景觀，好靚。哇，好舒服喎。係啊，我哋睇嘅呢一個2樓，佢有啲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花園。呢個打唔開。喺呢度。哦。得唔得？呢個花園咧，我哋見到嘅呢啲綠色嘅網啦，都係呢個2樓係用唔到嘅，所擁有嘅，人哋都用唔到嘅。平時咧，女主人仲中意種翻啲花花草草喺呢度種翻啲自己中意嘅一啲綠植咧，都係非常之靚噶，而且都可以做翻一個晾曬嘅功能。所以我哋呢邊嘅公區啦，都比較大、比較闊嘅喎。咁講翻到我哋呢邊嘅佢嘅洗手間啦，嗱，佢呢個係公衞嚟嘅。佢設置喺呢個位置就比較方便啊嘛，咁你嘅朋友啊、客人過到嚟就唔需要話喺房間隔離去上洗手間啊嘛。而且我哋見到嘅呢個位置啦，都係屬於休息區啦，佢係同活動區係分區嘅，所以係動靜分明嘅一個區域啦。咁樣設計得好好咯。呢一邊咧就做咗一間 BB 房，或者係做一個榻榻米書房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噶。我哋見到嘅中央空調啦，包括地板啦，包括牆面啦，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㗎。基本上咧係唔使任何操心，買家私家電就住得啦。同埋啦，呢一間作為一個長輩房，隔離就係一個兒童房，就會比較方便啲咁樣咯。我哋整體嘅一個洗手間都非常之大嘅喎。咁嚟到我哋裡面嘅位置啦，佢嘅一個衣櫃啦，同埋佢嘅床位加2-3邊落床都係非常之舒適㗎。所以講緊呢個205平方嘅超4代豪宅，咁佢嘅一個使用率都係去到120%嘅喎。最特別嘅地方咧係呢成個屋苑，佢一共只有128伙，所以佢嘅伙數係非常之少嘅，佢嘅密度係非常之低嘅。佢嘅密度係1.0啊，別墅嘅一個密度。係啦。同埋啦，巧兒，我同你行咗咁耐啦，我發覺佢個樓底係非常之高喎，3.3 米嘅一個高度。係啊，呢個係平時我哋住宅咧係冇辦法達到嘅一個高度嚟㗎。嚟到呢邊咧就係作為咗書房啦，呢度咧都係呢一間書房最特別嘅地方。出唔到去㗎，哦，鎖住咗。但係咧2樓咧係可以用呢一個露台㗎，全部都係依呢個2樓所使用嘅。係啦。咁巧兒，我再嚟翻到我哋呢邊嘅客飯廳啦。哇！呢個客飯廳真係夠晒舒適啊！哇！呢個廳還有什麼自行車？真係好正啊！喺呢度嘅空間位咧，覺得自己即係住得比別墅都要舒服、舒適嘅一個感覺啦。哇！呢一個廚房真係夠晒舒服啦，即係開放式廚房。邀請翻一個5星大廚喺呢度發揮自己嘅一個大展宏圖嘅感覺。係啦，真係夠晒奢華。大展身手喺呢度煮翻一個超得9大簋都得。跟住再嚟翻呢邊就餐，完全係冇問題啊！其實呢一個空間咧，完全可以放翻一個10人圓台都
夠晒大、夠晒闊落㗎。依家擺放咗一個6人大台啦，其實空間位都唔少㗎，仲有好多。我拍咁多嘅大平層系列當中啦，呢個大平層嘅成率真係非常之高啦，去到102%嘅一個成率。好多朋友咧就會話：咁台電視擺喺邊度咧？因為依家咧，我哋市面上咧好多電視係可以移動嘅，有一種機可以有碌嘅咧。如果平時坐喺 sofa 度想睇電視機咧，推翻過嚟喺呢個位置擺；如果食飯嗰陣時咧，就推翻過嚟我哋餐台呢邊擺。係啦，完全即係隨意，想點睇都得。即係小米嗰隻支架咯。係啊，所以非常之方便㗎。嗱，再出翻到嚟我哋呢邊嘅露台啦。哇！我哋呢個露台真係夠晒闊啦，佢樓上係一模一樣咁大咁闊嘅一個弧形露台，因為呢，我哋呢個流動嘅一個設計呢係叫做垂直流線型嘅一個設計外立面，非常之舒適㗎。而且呢，佢用嘅空間都好大㗎，即係平時有朋友過嚟玩，想打下麻雀仔，跟住呢都可以喺露台呢度打，又大風又舒服。同埋啦，可以睇翻到我哋嘅花園啦，佢係打咗一個新加坡度假式嘅一個度假園林，大家都睇到啦，佢將會有一個532平嘅一個游泳池，以及啦佢樓下將會種植非常之多嘅螢塔蟲喺我哋嘅花園裏面喎，好舒適嘅一個 feel。不過依家咧係施工狀態啦，不過都可以睇到佢嘅雛形已經出嚟㗎啦，即係睇得出佢第日咧都會好靚㗎。哇！依個屋苑真係非常之夠豪車闊。係啊，好多朋友咧就會話：咁佢實質上嘅交付標準係咩咧？基本上我哋見到固定嘅，即係喐唔到嘅嘢咧，就已經係交付標準啦。係啦，所以係檔次係好高㗎，檔次係好高㗎。咁再嚟睇翻到我哋嘅寶藏地帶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點樣形容啦？真係又大又奢華，真係夠晒豪啊！係啊，呢邊咧就放置咗一個2米嘅床啦，3面落床，跟住咧成面嘅空間位都係睇翻自己屋苑嘅一個陽台位置啦。跟住呢邊咧就係梳妝台，女主人嘅專屬地帶，同埋衣帽間，兩邊嘅一個衣櫃啦，一體係嘅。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，放置咗浴缸。哇！呢個浴缸高層可以望出我哋嘅城市景觀出面嘅喎。同埋都有做翻個浴霸嘅，而且都係交付標準啦。洗手台我哋見到啲雲石咧，都係一個交付嚟㗎，而且仲有呢啲金屬都係嘅，等次都好高㗎，都係大品牌。佢質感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孝兒有冇留意到啦？我哋後背一埲牆全部都係 Hermes 嘅喎。係。咁啦，我哋呢邊嘅設計啦，都係由李日雄先生，亦都係我哋嘅 Hermes 嘅一個主辦人，去打造整體嘅一個設計嘅喎。所以佢嘅品質、品味都做得好高嘅。係啦，我哋成個單位就睇晒啦，喺中山主城區城區呢一個單位，你中唔中意？205個平方，哇，實用率超高，120%，而且價格都非常之有優勢㗎。單價咧，大概係喺19000到25000之間，係你選擇翻嘅一個樓層啦。如果揀翻我哋個裝修標準嘅話，實際嘅價格喺大概16000左右嘅，所以性價比非常高。如果你都中意，記得留言翻俾我哋啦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